仲當住直播間咁多人面喺度講大話嚇！我依家就要拆穿你，我老婆啊係你嘅粉絲嚟㗎，日日睇你直播㗎，已經係上晒頭㗎啦！講乜嘢？女性要獨立，要有自己嘅工作，要打扮。我唔同意佢出去做嘢啊，因為屋企仲有個女啊，識到3歲嘅咋啊！佢呢就日喊住咧，我要出去揾嘢做。白頭出去，日頭出去，晚上啊鬼死咁夜都未返，真係我講個女又唔理。等下先，我講都係叫做獨立女性啫。咁我係曾經講過一啲係話有啲人連咪上嚟，即係覺得咧喺家庭裏邊就遭遇到係唔公平嘅對待啦，或者係自己覺得好辛苦啦，又冇錢又冇陪伴啦。然後我建議的確佢成為一個獨立女性出去做嘢，體驗自己價值觀。我覺得呢個唔算教唆吧，各位，呢個算唔算教唆啊？各位？唔算教唆，我叫佢唔好出去做嘢啊！問多2句，佢又同我發脾氣。哎呀，我同你講啊，佢以前都唔知幾溫柔啊，對我又關心啊，我哋2個感情好好啊。仲有啊，佢從來都唔化妝噶，本分一個女人嚟噶。自從睇咗你嘅直播間之後呢，成個人都變晒，日日呢就學習呢化妝，個面呢仲白過啊，牆上啲線灰啊。咁我哋都係叫佢。哎喲，佢白就算啦，中間度抹嗰啲嘢好似紙紮公仔咁啊，嚇到我啊！仲有啊，佢把嘴唇啊，本身係夠厚噶啦，同埋晒嗰啲嘴唇啊，哇！你好似個咩阿周星馳啊，唔係功夫入邊嗰個阿珍個樣咁嘛，你記唔記得阿珍係點樣樣咁嘴佢啊？哎呀，嚇到我成個人都變晒啊佢啊！哎呀，我唔俾佢打扮，佢係要打扮。結果我哋2個為咗呢件事咧嘈3輪，嘈嚟嘈去，佢依家好啦，離家出走啦，成個星期都未返啊！咁你唔好你冷靜少少，兄弟。咁其實我哋所講嘅只係話建議作為一個女性係打扮下自己嘅啫。咁你係咪好耐冇去錫個老婆或者係留意個老婆嘅變化？咁到底佢離開係咩回事先？你冷靜少少好唔好？咁你連得上嚟嘅，咁或者係我想聽聽到底係發生咩事先啦。我哋都係叫啲人，譬如話好平常嘅，好似無論我師姐啊或者我啊，我哋都係叫大家買啲面膜啊或者係啲素顏霜啊咁用。咁我覺得係力所能及嘅範圍裏邊，又唔係買好貴嘅嘢，咁點解咁大意見呢？都老夫老妻啦，錫咩啫？你把聲好後生啫，兄弟，有冇扮嘢啦？有幾老夫老妻？我係好後生，但係我同佢結婚咗4年噶啦，唔係老夫老妻噶啦咩？有咩未做過啫？咁你叫我日光日白咁錫佢，我真係錫唔落嘴咯。點解錫唔落嘴呢？你當時追佢嘅時候有冇錫佢嘅？點解而家錫唔落嘴？追佢梗係有啦，追佢嗰陣啲咩叫新鮮感啊嘛！依家都結咗婚4年啦，哇！佢個孖人腸啊，就好似個咩歐陽鋒咁大嘅，點嘴落啊？真係啊！你冷靜少少好冇，兄弟？我介唔介意我問一問你今年嘅年紀？我想了解下。你冷靜少少，我哋先睇睇發生咩事情嘅。希望可以俾到少少建議你哋咯。可以，你問啦。咁你好後生，你今年幾大啊？30。你老婆呢？28。你哋有冇小朋友啊？有個3歲嘅女。咁好幸福噶啦噃。你哋結咗婚有幾長時間？4年咯。4年時間，咁有個小朋友，咁唔係覺得好幸福嘅咩？其實你係咯，係咪？其實你愛唔愛佢嘅啫？其實幾愛噶，雖然呢，我屋企條件呢就一般，都係啲普通家庭嚟嘅，但係我哋感情好好噶，做咩都有商有量噶。但係唔知點解呢段時間佢有啲反常啊，知唔知啊？反常係指點樣嘅反常法呢？嗱，我可以理解你嘅心情。作為男人呢，如果見到太太有啲反常成日打扮呢，的確係乜嘢嘅。但係我首先聲明下，我並冇教唆任何嘅女性要去點樣去同老公點。我只係嗌各位咧，即係話有時候啲女性喺婚姻裏邊去取悅自己，先愛自己，再愛別人咁嘅意思嘅啫。咁佢點解唔見得幾日啊？你揾佢唔到咩？電話唔接，微信又唔回。講唔夠兩句咧，佢聽到我把聲咧就吸咗啦。我用咗其他電話打俾佢，佢聽到我把聲就吸咗啦。其實佢安全嘅係咪？首先我先確認呢件事，佢人係安全嘅係咪？佢係人係安全嘅，係冇事嘅，只不過就唔想同我係咪啊？係。我每幾日聽講大姨媽嚟嗰啲人咧會猛震少少嘅，同埋咧會唔關事啊？呢個佢係月尾先嚟嘅。
月尾先嚟，唔係我以為6月9號嚟嘅添。咁到底係發生咩事呢？咁佢又未更年期㗎。係咁嘅。佢咧，佢嫁咗我咁耐咧，佢好少咧冇交代嘅，出門都同我講聲嘅。但係依家一出門咧，就去咗成日㗎啦。去邊度唔同我講，我問佢，佢又發火。個女仲細啊，依家仲好嚇，依家出咗去成個星期都唔返嚟。我又要做阿爸，又要做阿媽，我又要做嘢。我阿媽身體又唔好，佢又照顧唔到，所以，唉，我都好頭痕啊！依家我就快癲啦，知唔知啊？我就覺得係因為睇咗你直播間，佢先變噶。我唔理你啊，你嗱臨同我啊，叫佢返嚟啊！呢個家一定有佢啊，冇佢唔得噶。但係佢又唔係咁重要嘅啫，只不過呢，我又要做嘢。佢要照顧個家，就咁簡單。咁你首先同佢問問佢咩原因？佢唔會噶吧？佢都28歲咯，佢唔會無啦啦離家出走噶嘛。咁佢咪睇到你直播間話你咩？女性要獨立啊，要有自己嘅工作啊，要有自己嘅咩底氣啊。咁佢去做嘢啫係咪？咁佢做嘢都好正常嘅啫，會唔會係？佢做嘢咁邊個照顧個家？邊個照顧我咧？邊個照顧我媽？咁我做嘢得噶啦，唔使佢做嘢，我同佢講好清楚嘅。咁啊，問問你，咁你會唔會係令到佢冇安全感呢？或者俾唔到佢想要嘅生活佢呢？冇喎，乜都滿足晒佢嘅喎。雖然我把口就唔係好識氹佢，咁平時啊嗰啲節日啊我都做到位嘅喎。好似啊上個月有3個日子，一個係5月14情人節個個知嘅。一個係5月20號，呢個就唔使講啦。仲有一個527，527係乜嘢？我愛吃。我每個節日都有送禮物俾佢，雖然嗰啲禮物咧就話唔係好似人哋大富大貴咁送啲咩鑽石戒指嗰啲嘢，咁都好浪漫喎，照計下。係咁，按照我自己嘅經濟狀況嚟講，我都俾到佢儀式感同埋個驚喜啦。OK，我對住啦。嗱，我要稱讚你喎，兄弟，真係㗎，我覺得稱讚你嘅。即係如果你懂得有儀式感，懂得去照顧太太嘅情緒，咁睇睇佢發生咩事。其實你近排發現佢做咗啲咩軌跡，即係覺得佢近排有啲咩同平時唔同嘅，你講講先好唔好？我想聽聽到底係咪我講嘅，或者真係發生咩事情嘅？佢具體有咩唔同咗同平時？嗱，平時咧佢就唔打扮嘅，出去到邊都好，就算去嗰啲去嗰啲紅事啊飲啊嗰啲，佢都唔會話打扮嘅。仲有呢啲衫褲咧，佢咧就唔會着得好 sexy 嘅，佢着得有得着噶啦，嗰啲唔會睇價錢嘅，佢着得舒服得噶啦，唔需要睇嗰啲嘢嘅。但係呢排佢特登買條靚裙，特登買條高踭鞋，仲要打扮去電髮。咁呢啲係咪咁個老婆靚咗唔好咩？我唔需要佢做呢啲嘢啊！咁係咪佢出邊有咗男人啊？我就係懷疑佢睇咗你直播之後，佢覺得自己應該係有更加好嘅人生去選擇，同埋佢變身變得靚樣去揾男人，你明唔明啊？等等先，兄弟，可能佢出邊有男人，但係唔同我直播間冇乜關係嘅噃。我叫佢只係話先愛自己再愛別人嘅啫喎，好似女人如花，好似後邊嗰朵花咁，只係愛自己、愛家庭、愛老公、愛嘅仔女。我冇叫佢出去勾攞嘅喎，兄弟。係佢一時叫做咩啊？虛竅啊！係因為你講嘅說話，佢上咗心，所以變成咁。佢從來都唔睇其他直播噶，係睇你直播嘅，日日都守住你嘅直播間啊！佢覺得你講嘢咧係比較中肯、有文化，講嘢一針見血到位，所以你講乜嘢佢聽入耳，跟住去做啊！明？唔會嘅，兄弟，明啊，冇可能嘅。一般啲人呢，真係唔係話淨係一個直播間，好，我哋唔好扮嘢嚇。其實所以未必一定喺我自己個直播間，但係唔緊要，即係或者聽聽到底發生咩事，同埋你今日嘅目的係想點呢？我想你幫我勸一勸佢返嚟，做返佢應該做嘅嘢，唔好周圍去。我唔需要佢出去揾錢，我揾得㗎啦。佢照顧我個家庭就得㗎啦。佢好聽你講嘅。因為我年紀夠大啊嘛，其實好簡單一樣嘢。你會唔會係同佢之間有啲咩嘅事情發生咗，先令到佢咁樣做法嘅啫？同埋你點解一定要嚟我呢度傾呢？咁你私下佢係唔同你傾偈嘅，點解你哋溝通唔到？你好後生喎，兄弟。
我係好後生啊，係咯，你哋好後生下嘅啫喎，咁點解溝通唔到呢？因為你講嘢有說服力咯，佢會聽你講咯。嗱，我仲有一個更有說服力嘅校長，係啊，可以㗎。如果你話你太太咁，但係佢憑乜嘢會上嚟呢度呢？佢都唔聽你電話，都唔同你溝通，因為佢哋係忠實 fans 啦。咁你想點啊？你直接講啦。哥哥，你太男人主義啦！呢個小問題你唔能夠怪阿天華哥啊，我都聽唔落去啦，所以我連乜上嚟啊！你太男人主義，太獨尊。係因為我老婆睇到佢直播之後，佢講嘅嘢比較中肯，戳中佢嘅心入邊，所以佢自己有改變嘅跡象。佢唔一定打淨扮嘅問題你都要怪阿天華。佢唔係淨係一定喺我直播間嘅，係你放心所以你唔需要擔心任何嘢。但係我哋先搞清楚個來龍去脈咯。咁你或者咁樣啦，好唔好？如果你話佢願意上嚟嘅最好啦，大家傾傾偈咯，睇睇發生咩事咁樣咯。好啊，我試揾下佢啦。係啦，你睇睇佢咯，好唔好？因為咁樣我先覺得係咩嘅。校長點睇呢件事啊？即係作為一個女性，即係我你介唔介你太太，即係佢突然間要去化妝啊，或者係整個頭髮啊，着件靚衫嘅校長真心話。你明白啦，天華哥，你唔好問我啦。呢個小男人太小氣。我小氣？邊方面覺得我小氣啊？咁我唔想俾我老婆出去做嘢都係小氣咩？你又疑神疑鬼，你唔係覺得小氣咩？你猜疑心太重啦。咁你覺得我喺變相保護緊我老婆？我老婆依家嘅。 56歲都仲係化妝，我一啲感覺都冇啊！咁兩睇啊呢啲嘢，咁你可能你覺得你對你婆放心，咁我覺得我佢係一個好正常啫。有獨立思考、獨立。我幾時講過我一個月俾我老婆50蚊啊？你邊度聽翻嚟㗎？唔係唔出奇嘅啦，咁我哋唔介意佢去其他直播間講，我哋唔理咁多嘢，我哋只係想表達下，不如咁樣啦，你如果係真係佢願意上嚟嘅，我願意。俾啲意見你哋，剛好校長就喺度。校長係一個有歷練嘅人啊，佢係一個文人，佢亦都係一個有情懷嘅男人，同埋佢嘅婚姻非常之穩定同埋幸福嘅。我已經發信息俾佢啊，上唔上我就唔知道啦。OK， 我哋早做數據先，各位同學，我哋睇睇下，嚟，各位我哋幫手早做數據下。左上角關注下天華，一齊幫手點讚，同埋小圓姐姐而家上邊嗰個號都係天華嘅，關注下我呢兩個號啊！亦都歡迎加入我粉絲群。今晚我會去中山同小圓姐姐佢哋一齊食飯，我師姐都過去嘅。到時有啲八卦嘢如果允許嘅，我喺群裏邊發出嚟嘅，加入我粉絲群好嘛？左上角喐入去嗰個鑽石心心嗰度，裏邊有個粉絲團、粉絲群咁樣嘅，加入嚟嚇。今晚有啲八卦嘢。我同大家分享下好嗎？唉，睇佢係咪願意上嚟啊？我唔知道。係啊，佢話馬上到喎，佢話一聽到係你就馬上到喎。呢一個，你睇係咪？係咪幾聽你話？喂，你好。喂，你好啊。天華哥你好。你好啊，我想問下問問先。你係咪呢位先生嘅太太？因為佢話你係我嘅粉絲嚟嘅，咁同埋呢，聽講你離家出走啊，係咪你啊？天華哥，我平時中意睇你直播，亦都係你粉絲。咁，但係我呢啲係我同佢之間嗰啲事嚟噶嘛，係咪啊？冇咩必要上落嚟呢度講啊。但係佢話係我教唆你嘅，因為你聽咗我嘅直播，咁然後話你而家開始改變扮靚啦，跟住就化個妝化到好似啲電影明星咁啦，跟住佢而家懷疑你唔翻屋企，係咪出邊有咗男人？同埋你屋企都唔翻唔顧小朋友喎。唉，其實咁講，因為細路仔係咪啊？細路仔都差唔多要話翻幼兒園嗰啲年紀啦嘛。咁我作為個阿媽係咪啊？係咪要執執整整啊？形狀方面係咪要稍微改一改啊？我以前成日踎喺屋企，出去少見人，咁我唔化妝，咁都係亦都唔需要話點乜嘢。但係出去要見人㗎，係咪？咁我稍微執一執妝整下，好正常啫。我又唔係化晒嗰啲咩濃妝豔抹嗰啲咁，唔係咁樣㗎嘛。所以。係啊，所以我覺得呢件事嘅話，亦都冇乜嘢啫，但係佢就認為好大件事咁樣講啊。
咁阿先生有冇聽到啊？咁但係你點解唔翻去湊小朋友？咁你一成個禮拜未翻嚟喎，咁係去咗邊度啊？唉，我成個禮拜冇翻，我亦都同佢講過啦，叫佢喺屋企嚇湊細路仔就得噶啦，有啲事係嘛，我自己出去，我亦都講過噶啦，叫佢自己好好生活啦，係咪啊？好多嘢都唔需要問咁多，大家都成年人係咪先？但係即係你咩成年人啊？你講到下巴輕輕，你以前你化過妝咩？依家好似化到紙紮公仔咁樣，乜嚇親啲街坊啦！個個都問我：喂，你老婆做乜嘢啊？嚇！突然間變成咁樣嘅，着嗰啲衫根本同以前係唔一樣嘅，係咪出邊有男人啊？你係咪管唔住你老婆啊？攞呢個人啊要啊！唔係喎，咁你要清楚呢樣嘢。我嫁俾你之前啊，我一路有上班噶嘛，我一路都係着得整你有整齊上班齊㗎。都唔使化妝㗎，你都唔會化妝，你就好鄙視嗰啲咩化妝嗰啲女人㗎。哎呀，我作為女人我都唔中意化妝㗎啦，揸到佢，哎好似馬騮咁樣。你自己變成咁樣，你唔話你自己，你唔笑你自己㗎。我仲話想問你啊，呢個星期日你喺一邊啊，做乜唔翻嚟啊？我只不過係啊，稍微裝整下我自己係咪啊？我根本就冇學似人哋化嗰啲濃妝咁，係咪曬得好紅啊、好白嗰啲咁，好似個情場咁？唔係㗎，我只不過咧就係嘛，即係細路仔要翻學，我要裝正我自己。嗱，阿小蜜蜂都話佢個女讀中學都係打扮一下，咁好正常嘅啫。咁打扮下又係一個問題，但係而家你唔翻屋企呢，你又講唔到你到底去邊度。其實真係呢個令人值得懷疑嘅喎。嗱，首先阿天華哥，我點解要出去呢？係嘛？係因為啊，我覺得細路仔就快讀書噶啦，嗰啲開支係咪要多啊？咁我係咪要為咗我哋更加好嘅生活啦，俾細路仔更加好嘅生活？我想出去，我想改變一下而家呢種狀態啊！如果我再唔出去嘅話呢，我覺得呢頭家真係好難維持得落去。而家呢種我唔想做係咩狀態呢？啱先聽呢個先生話佢養你喎，我覺得呢句説話好似好有力量感喎。嗱，首先我嫁俾佢之後，佢同我講，我只需要喺屋企係咪啊？相夫教子就得個啦，乜都唔使我做，佢就唔甚至乎叫我唔好去上班啦。佢叫我做佢咩屋企個女人喎，佢就主外係咪？我主內咁樣。但你要諗下，當時未有細蚊仔嗰陣時，你生活過得都幾 OK，我亦都唔求話佢大富大貴嗰隻。咁之但係係乜嘢？而家有細路仔啦嘛，要翻學，我讀一個幼兒園要幾多錢啊？你有冇諗過呢樣嘢？因為佢工資本身就唔高，係咪先？再加上啦，我覺得我自己唔上班啊，攤住手板問人哋攞錢嗰種感覺，你知唔知係咩啊？我會覺得即係咧好難捱啊！呢3年嚟，你知唔知？我覺得即係睇人面色啊，嗰種過日子。唔係喎，佢話對你好好嘅喎，俾家用你啊，又咩情人節520啊，做咩我愛妻嗰啲節我都未聽講喎，佢都話好鬼死愛你嘅喎，佢又話佢揾到錢喎，佢對你好大方嘅喎，唔似你講嘅呢樣嘢，到底係邊個真邊個假啊？佢對我大方，你唔知5200係乜嘢？5蚊二嗰啲啊！喂，咩5蚊二你52蚊啊？真係5200嗰啲咩5蚊二㗎咋？天華哥，5蚊二值得乜嘢啫？係咪啊？5蚊二佢都覺得嫌多話。唔係錢嘅問題，咁或者5蚊二好似又輕輕高寒咗少少，兄弟5蚊52蚊啊？咩5蚊二啫？你52淨係5蚊二，到底52咁？即係如果5蚊二就係輕輕少一啲，真係有啲講唔過去，兄弟5蚊二真係陰公咯喎！俾老婆你點俾得出手啫？又係啊！我同你講啊，即係你知嘛，天華哥嗱，結婚4年當中52都俾過，5蚊二都俾過，唔知幾多次啦。再講啦，細路仔嗰陣時，佢話要對我一生一世啊嘛，係嘛？呢後邊幾多個零啊？幾多嗰啲點零點嚟㗎？後邊嗰啲數我都唔好意思喺呢度講。即係佢有儀式感，但係就5蚊2毫紙，I love you 咁樣就唔係啊！你睇你啲粉絲，我老公5蚊二都冇啊！我已經好好噶啦，俾5蚊二你。咁你仲覺得自己真係好似好威咁咯？上呢度係咪5蚊二都好威啦？我唔係話5蚊二個問題啊！而家最緊要咧就係細路仔要翻學，以後個支出會越來越大。我同你講過，我話細路仔都翻學啦，我應該出去揾份嘢做，係咪先？我同你商量過㗎。但係你講咩啊？你話叫我唔使出去做啦，你一定要去踎喺屋企幫我照顧個細路仔，照顧佢呢頭街就得啦。
兄弟，啊，靚女，我打斷你話題啊！你係咪一個禮拜冇翻屋企啊？咁我出去做嘢噶嘛，我仲翻嚟屋企點做嘢啫？做咩工作要喺出邊唔翻屋企咧？咁我喺出邊啊，即係咧人哋叫我話做嗰啲水果店度上班啊嘛，賣水果啊嘛。咁人哋仲有都幾遠下㗎，人哋都仲有住宿嘅。咁我做咩成日騰嚟騰去啦？係咪？咁你敢唔敢話俾所有人知嗰個老細係邊個啊？仲老細就係老細啦，仲可以係邊個啊？係邊個嚟？個老細係你老請啊，你嘅初戀情人啊，你青梅竹馬啊！啊！咁人哋而家都有家室㗎，而人哋而家都成個大老闆啊！咁佢哋又需要招工，咁又有咩所謂啫？我又冇同佢做其他啲嘢，係咪啊？有冇所謂啊？各位喂唔係喎，我想問下你，係咯你打工同屋企係咪隔好遠㗎？如果近嘅話，你一個禮拜唔翻屋企，我就唔爭你咯。係咯。我揸車要成個幾鐘，你話遠唔遠啊？咁我想問你啊，路途咁遙遠，點解佢唔揾就近嘅呢？點解要揾你呢？你有銷售經驗咩？你都喺度文職工作嘅啫，以前。賣水果要住宿，係我都覺得有啲啲，我唔係諗得明啊，因為我都仲喺度個腦海轉緊嘅賣水果住宿。咁照計，就算你打工嘅話，咁你做嘢嘅話，嗱首先呢個閪佬係有啲孤寒嘅，你知唔知？連我師傅啊封俾我啊都封52蚊啦。各位有冇睇到我哋個視頻啊？我師傅唔知舊年幾時佢春節啊封俾我呢個徒弟都封52蚊啊！你封5蚊2啊，真係你係真係孤寒嘅。我呢個唔講住先，但係重點係嚟緊樣嘢。咁點解阿姐姐你又係啊？咁你去打工去做嘢咪開明車馬嘛，帶埋個老公話俾你聽嗱，我喺度做嘢，咁我一齊去創造我哋家庭美好嘅幸福咁咪得咯。咁點解要遮遮掩掩呢？又係係啊，佢驚我鬧佢啊！我當時我有同你商量過㗎，之但係你唔肯啊！你成日都同我講，你唔需要我出去做嘢拋頭露面，話呢係咪啊？話我係唔俾面你喎。如果我知道我出去做嘢嘅話，你成日都大男人主義㗎，你有冇諗過我先得㗎？我大男人主義，你有家室㗎。個女得個3歲，你睇下你係咩？有包食包住包過夜，講得幾難聽啊！陌生人都咁講啊！你左鄰右里點樣評價你啊？我點解唔俾你去？你自己心裏唔清楚咩？嗰個邊個嚟㗎？嚇？點解佢喺當地唔揾個靚女幫佢呢？揾你係揾你，點解揾你？你有夫之婦嚟啊？係咪真係你嘅初戀嚟嘅呢？的而且確啦，當時係初戀，咁我哋都分咗手啦。人哋而家有家室㗎，係咪先啊？大家都有家庭，我又冇話做呢你有家室，啲事。你就有邊界感，有保持啲距離啦。得閒無事係俾個語音俾你喂。阿君啊，我呢邊咩啊？點啊？明明係唔關嗰啲咩水果啲豉油去問你，喂，佢唔識百度㗎，唔通你仲清楚過百度？係啊，你點解可以咁講啊？平時即係店鋪入邊嗰啲嘢啊，我都有幾個員工噶嘛，係咪啊？你點解要咁樣講呢？老闆平時都好少係多你一個員工係嘛？你千里迢迢開車個鐘過去，圖得乜嘢啊？工資又唔係高，福利又唔係好，最多俾你個員工宿舍，員工宿舍仲係要係幾個人一齊住嘅。如果你話俾個單間獨立俾你嘅，我哋呢都係好講啲啦嚇，但係都可以證明到你哋有啲咩啊？點解俾個單間獨立套間俾你住啊？係咯，點呢啲你解釋唔清楚啊吧？而且咁多工作裏邊，點解一定要揾翻個前任呢？我想問問各位3200幾人，你哋對於呢種情況，我首先我哋唔喺中立角度，但係我想問問你哋可唔可以接受啊？即係你個配偶，即係你另一半去翻前任嗰度做嘢，你哋可唔可以接受啊？阿校長，你可唔可以接受啊？即係我如果係切身去咁，我唔接受。雖然個男係孤寒啲，或者講當家係孤寒就啱嘅。我贊成一個哥哥，呢個女嘅呢就冇邊界感，即係冇防禦之心嗰種嘢。咁一個月賺到幾錢咧？係咯，係咯，會有可唔可以接受啊？各位，你打出嚟話俾我想聽聽你哋嘅內心世界啊！我唔接受。可唔可以接受啊？因
為我覺得好多人，如果按常理咧，就我都諗緊，如果係我可唔可以接受？其實我內心我覺得，我似乎都好似接受唔到喎，姐姐。咁你呢個做法，其實真係你去出去打工係啱嘅，你成為獨立女性都冇問題嘅。但係你揾翻前任，而且仲要去，你話水果檔要住宿嘅，咁又好似又照顧唔到家庭，呢度係有問題嘅喎。另外啱先你老公問你啦，咁點解要安排單間呢？咁你嗰個水果檔好多人嘅咩？所以有啊，有幾個員工㗎，4、5個咁多㗎。有冇咁大本來我哋啲，本來我哋係啊，人哋嗰係大間㗎嘛，就差唔多同啲超市啊差唔多㗎啦，開到咁大間㗎嘛。唉，我都唔知啊，水果檔嘅包食包住我都係。阿華哥啊，華哥啊，佢個水果，我就係想問下佢個水果檔嗰個工作嘅收入係幾多啊？個工資係幾多啊？有包食住嘅話，工資都3500到咯。咁你做咩要去到咁遠做啫？不過呢個老公又揸唔落嘅，你做咩唔俾個老婆出去做嘢啫？又話老婆出去做嘢冇面，搞到佢去到咁遠做。你做老公嘅，你都好有問題啦。唔係啊，唔係我唔俾佢出去做啊，只不過我想佢揾啲朝九晚5嘅可以照顧家庭嘅。你自己頭先講嘅，你話個女咁細，你自己頭先講嘅，你話你唔想個老婆出去做嘢，你頭先講我聽到嘅。咁係咯，人哋未起床我打電話。咁佢如果佢正經經嘅，唔使化妝嘅，唔使換嗰啲衫嘅，咁你唔好咁樣嚟規定你老婆啊嘛！你老婆係你老婆，唔係你嘅私有物品。啱啊，為咗家庭啊。唔係你等我講咗先啊，223，嗰個男人咧，我同你講啊，你好似當正你老婆係你啲私有物品咁，又唔準私有物啫，我唔想佢咁辛苦，我有錯咩？佢唔辛苦係佢嘅事，唔輪到你嚟。人哋有事業想去做嘢，你就唔可以話，哎呀，我又唔使佢做嘢，又唔俾佢打扮。你講啲你做到咁樣，10個老婆都走啦，俾個5蚊2，唔俾嗰個俾啊！喂，你睇下直播間唔係你睇粉絲幾多人講話，連老公嘅1蚊2都唔肯俾啊！我5蚊2啊！呢個係儀式嚟㗎，儀式係唔注重啲金額大細㗎，真係啊！佢喺屋企咧照顧佢所有人，一家大細唔好咩？安安全全，出邊啊風大浪大啊！出現啲咩事我都唔擔保啊！你唔好咁大聲啦！你再咁大聲，老婆就走啦！而家係咪解決問題㗎？老婆要走佬啦，仲咁大聲！你知唔知啊，天華哥？佢喺屋企佢一同我講起身呢啲事咧，佢就喺度嫌棄我，佢就喺度同我講，好大聲咁喺度同我講嘢㗎。因為點啊？咁我覺得佢就喺嗰度上班啊，做咗7、8年㗎啦，工資真係得個5000蚊，一啲都冇加冇減，成日都係嗰個低層員工。咁你個老公佢5000蚊俾幾多你做家用啊？佢俾4000咯。俾4000你，自己留翻1000都 OK 啊，都肯俾多你啊！嗱，你依家係算講翻啲人話啊，真係下巴輕輕，唔係涉入你嘅家庭嘅。你唔好大聲啊你！呢一樣嘢，我同你講呢一樣嘢，你俾咗4000我。個男的。等下先啊，等個老婆講清楚先。223，你唔好講嘢先，等個老婆講咩？我聽唔清楚。你講話咩啊？我承認佢係俾咗4000嗰個即係咧4000蚊我每個月嗰啲工資咁，但係佢仲經常同我講，時不時咧又會問翻我俾係乜嘢？佢話老婆啊，今日咧我班工友啊生日啊我手頭上好緊啊，轉翻個400-500蚊過嚟啊！佢又唔通我問翻過嚟㗎，一個月落嚟啊，總之好多藉口嘅，一陣又話哎呀好肚餓，想食個宵夜啊，又請嗰啲工友食咩牛雜啊咁樣。你話啦，問下嗰4000蚊又仲剩低幾多啊？真係唔夠開支㗎，唔係講假呢一樣嘢。我唔使交際嘅。唔係佢交際。咁我冇銀紙，肯定問你攞啊，唔通問其他女人攞啊？你不如咁啦，你聽聽你老婆心聲先啦。Vivian 講得有道理嘅，作為女人咁佢其實真係覺得冇安全感啫。咁你俾唔到安全感佢嘛？我俾咩唔到啫？我只不過啲工友喺飲食啫嘛，我又唔係出去做嘢，搞嘢。你聽我講，唔好咁大聲。你一個月俾4000係好好，將你大半嘅工資交俾佢，但係你又咁樣問佢又攞翻。咁你有冇諗過你老婆夠唔夠使㗎？佢唔夠使問佢娘家攞咩事啊？關外家咩事啊？你老婆話要揾嘢做，你又唔俾揾，
你又唔肯俾夠錢你老婆，錢都唔夠使，10個老婆走佬啊，都係呢句話啊！你仲喺度呢個男嘅諗法係唔啱啊！冇錢又叫良家攞咩？我哋依家又反轉嚟，我唔贊成呢個男嘅諗法。講就咁講啫。你唔唔係講咁講喎，唔啊！夠錢啊，真係要問人攞嘅喎。你老婆唔係問外家攞，就係問契家佬攞，肯定係呢條路噶啦。呢啲咪女人心聲咯。Vivian 都係女喂，人啊嘛我都使一千幾百啫，我都冇我老婆使得咁多啊。我邊咁你唔好大度使多聲啊嘛！咁你可以氹下個老婆啊嘛。又唔俾你婆咁又咁，你而家當咩啊？如果你一個月你俾十萬你老婆你可以控制佢，唔俾佢呢又唔俾佢嗰樣。你一個月俾個4000蚊佢，又攞翻一大半，然之後你就要老婆聽晒你嘅話，10個老婆走佬啊！呢個搞笑，我有10萬蚊，我唔換個老婆啊！真係啊！咪係咯，咁你咪去換咯。咁你換老婆，咁你傾乜所以你唔鬼嘢啫？買得你老婆出去揾第二個㗎，係咪先？我唔知道。係嗱，你俾10萬蚊俾我啊！我知道跟你一齊啊！你就算俾老婆你等等先啊各位1000萬嗱等等先都唔能夠換老婆啊！你講呢句説話有問題啊你知唔知有結婚㗎？我同阿 Vivian 有個共同認識嘅人，我唔喺度唔開名。佢曾經困擾嘅時候，佢真係佢話哥，我真係想去揾我前度嘅。佢話我唔係想做乜嘢，佢內心世界得唔到一種嘅慰藉同埋一種即係支持嘅時候呢，佢真係揾前度，佢好想去揾個前度，但係鼓唔起勇氣嚇。阿 Vivian 都識嘅，我呢度唔開名嘅，係真實嘅一樣嘢嘅。所以我哋咁樣做 part 嚟講咧，婚姻裏邊真係要相互嘅。我好認同阿 Vivian 所講嘅。喂，阿兄弟，你對個老婆可唔可以温柔少少啫？佢直頭就係擁個老婆出去求第二個啦，錢唔夠使，我幾時講過嘅錢唔夠使你翻外家啦，喂，錢唔夠使你翻外家啦咁喎。喂，男人外家翻外家好醜噶，寧願去揾契家佬都唔好翻外家佬啊！養大個女，養大個女咁辛苦，係咪？你仲你話添啊？你呢個直播間我冇話錯你啊嚇，教埋晒呢啲人嘅。我唔係教，我話俾你知。兄弟，如果你冇呢個胸襟咧，你真係好難。你不如你娶老婆唔係好咁合適嘅，你知唔知啊？男人佢話我有10萬啊！如果我有10萬嘅話，我家庭會變成咁樣，佢會出海。真係啊！你問下直播間你呢條友啊，真係啊！有幾個老公好似我咁啊？有5000蚊俾4000蚊啊！不如咁啦，你就係話講，你就講我哋傾偈嘅人，我問一問3000幾人，如果咁嘅老公咁嘅思維，我想問一問你哋你哋會唔會係真係覺得係接受嘅？即係呢種老公啊！佢完全係逼個老婆出去揾契家佬，就係咁簡單。即係你覺得有10萬大晒啊，兄弟！即係你有10萬嘅意思，你有10萬有20萬就得㗎啦。即係對唔住啊，我知道10萬係唔少嘢嘅。咁我想問下你嘅太太，如果只係出去做個保姆，佢一個月我都問過好多人㗎啦。平均嘅6、7千蚊一個月都揾得到嘅，少啲嘅5、6千蚊都揾得到。佢一年都揾10萬8萬啦，使乜要揾？如果靠你，你就話嗰10萬蚊，你當乞衣啊？係，我知道10萬蚊我當你乞衣好唔好？即係咁樣，咁我唔關我事啊。唔係華哥，我嘅意思係話佢俾個4000蚊老婆，好似每個月俾咗10萬咁，又唔俾佢咁，又唔準佢咁。我係睇唔起呢個男人啫，又冇本事，又要喺度喺老婆面前擺晒款形式。唔好意思啊，激親你啊！唔係呢個問題啊，兄弟。咁你調翻轉一樣嘢就係話係咯，咁你老婆你娶老婆翻嚟做乜鬼嘢嘅啫？即係你娶到老婆翻嚟就係攞嚟當工人咁使嘅，睇小朋友一個月俾4000蚊佢，係你的確俾咗4000蚊佢，但係好似喺你手上攞出去都有1000幾2000蚊嘅咯喎，咁佢又要食又要住又要照顧小朋友，咁你有冇諗呢樣嘢？佢真係冇安全感嘅喎。即係我同你計條數啦啊！我自己攞1000蚊，即係每人30蚊嚇，買包煙都唔夠啦係嘛？咁我問下你伙食費呢？咁佢夠唔夠啊？一個家庭佢夠唔夠啊？你1000蚊，咁佢呢？佢需唔需要？仲有你個小朋友喎。你日常嘅燈油火蠟使唔使㗎？我覺得我哋嘅日子雖然係普通啲，但係都平平淡淡是福啊！直播間嘅朋友，話俾佢聽，普通家庭，我哋唔好講大富大貴嘅，普通家庭一個月嘅開支要幾多錢？即係連我即係講真下，我都唔做家務嘅人，但我都大概知道真係屋企嘅開支嘅普通。唔係唔好理佢，唔好理佢開支幾多。你做咩要逼你老婆去同你一齊捱啊？你老婆明明係可以自己揾到錢嘅，可以幫補到屋企嘅，你又唔俾佢咁，又唔俾佢咁，自己又小家氣，自己又自卑，老婆打扮下又唔放心，又驚。
你知唔知啊？你自己小華哥冇本事就冇本事啦，你唔可以咁樣嚟要你老婆去聽你支笛噶嘛。我之前咧係咪啊？我話點啊我真係點我之前我有同佢商量過，我話我翻去嗰個公司度上班，人哋嗰個老闆都話可以請翻我去啊嘛。我只不過當時嫁俾佢之後，有咗之後我就冇上班啦。我去嗰度上班嘅話，最起碼我工資都有5,000-6,000蚊一個月，係咪先啊？但係佢唔俾我去啊！我去我哋屋企附近嗰度揾咗3-4份工，佢次次都去搞和晒。佢同人哋老闆講話唔好請我啊！你知唔知啊？點解我要？佢咁個樣，次月個月係嘛4,000零蚊，後尾到咗我手上究竟有幾多？佢阿媽本身係鄉下嗰度做嘢嘅，喺鄉下佢自己住嘅，點知道係咩啊？佢嗰時候咪整親條腰骨咯，所以日日要去睇喎。你知唔知嗰次冇人知佢睇嗰時候咩？佢叫我去娘家，我爸我媽年紀大咯，雖然係開嗰個飯店仔係咪啊？賺得都唔多㗎，我仲有個細佬㗎，佢成日叫我去娘家問借錢問攞錢。自從嫁俾佢之後，幾乎上年都借嘅，從來都冇還過1分。我邊度仲係咁厚個面皮啊？講真啦。咁你講你老人家，我就問你，你當初你阿媽係咪同你講過嫁雞隨雞嫁狗隨狗，你嫁俾我就要聽我話？咁你有冇俾個幸福佢啊，兄弟？你娶佢翻嚟提醒過你咩？兄弟，你娶佢翻嚟到底做乜嘢？咁你不如冇結婚啦。咁佢自己唔結婚都仲開心啲，嫁咗俾你仲衰格過單身。我想問下你啦，咁佢同你一齊有乜意義呢？你答我，不如咁樣。呢個女人嫁俾你嘅意義喺邊度？你先打白我先。你4,000蚊大晒啊！你即係唔緊要，你窮唔緊要啦，我都窮。但係你唔4,000蚊，我唔係話睇你唔起啊，係冇問題。你可以好聲好氣，你可以一齊諗辦法。但你唔好4,000蚊，好似俾咗4萬蚊咁做晒大爺咁樣感覺。啊！我出去請兄弟食飯食牛雜1,000蚊，4,000蚊對一個家庭嚟講，我哋唔好扮嘢。正常家庭，人哋話2個人都要5,000蚊開支，你係唔夠啊，係唔夠食啊！華哥咁咪叫佢自己諗辦法咯，真係我叫佢翻去揾佢阿媽攞啲銀紙又點啫嚇？哎呀，攞啲銀紙遲早都係佢㗎啦，你收聲啦你！你唔好咁大聲。嗱，你收聲，我大聲，我唔大聲。而家件事情咧，我聽到你把聲，我大聲。你等你尊重下女性，你連尊重女性你都唔識。佢唔尊重我咋？你有冇尊重你老婆啊？有冇尊重你老婆阿媽啊？唔夠使攞同阿爸阿媽攞，你有冇搞錯啊？我遲早嗰啲銀紙都係俾佢㗎啦，真係啊！你停一停先，你等我同你講句，窮唔緊要，最緊要尊重。你收聲啊你！唔係你講10萬蚊，我好意思講呢啲嘢嘅咩？如果你再係咁樣講，我封你咪啊！嗱，我問你一樣嘢啦，我就係問你，咁你到底想點咧？你自己覺得自己大殺大爺，咁你揾4,000蚊。華哥，你等我加句先。其實個老婆好好嘅，佢一個月揾得個幾千蚊咧，佢老婆都冇嫌棄過。佢喺屋企咧附近都揾咗工做，諗住幫補下嘅。即係屋企窮唔緊要，最緊要尊重。你老婆得唔到你尊重，咪出去揾嘢做幫補下咯。你又去搞彎佢，你咪逼到個老婆去揾個熟人。喺嗰個熟人檔係一個港灣避風港，佢寧願喺嗰度，寧願唔翻屋企，唔好見你呢個老公。你而家仲喺度牙斬斬，你上嚟係解決問題，還是要趕你老婆走㗎？你要聽我講完先啦，佢想做嘢可以攞啲手工活翻嚟做㗎係嘛？手工活今時今日咩手工活啫？咁有錢啊，佢唔問我留翻啲細佬。先生娶個老婆翻嚟唔係禁錮㗎。如果你係咁樣禁錮嘅話，喺現代嘅社會，你老婆實走硬㗎啦。如果你再係咁樣嘅思想咧，唔使勸啦，你老婆一定走㗎。你點解會？我想問一問你點解會擔心佢喺出邊做嘢咧？咁佢喺隔離屋企附近做嘢，我終於聽得明白。佢自卑咯。我老婆好靚㗎。你靚咁又點啫？咁你係咪開心咧？你老婆你係咪好咯？咁點解要咁驚咧？你自己根本你係真係有自卑。所以我咪要保護佢咯。你咁又叫保護佢啊？你係逼走佢啊？保護呢啲係叫禁錮。我撳你個頭啊！撳我依家令到佢冇自由咩？佢自由咩？佢有自由咩？佢連工作嘅自由都冇。我同你講啊，你知唔知佢點同我安排啲時間啊？佢啊就喺嗰個檔口度揾咗一堆嗰啲咁嘅手工翻嚟做，一分紙一個嗰啲，佢叫我喺度做呢堆手工啊！我做到黑都做得幾多10蚊雞都好辛苦嗰隻，我對眼啊都淨係近視咗啦做。佢話咁對我好喎，我唔使出去拋頭露面喎，佢即自己好勤力咁拎翻嚟俾我一袋二袋咁樣積喺屋企。我同你講，我真係有苦難講嗰隻，我仲可以做啲乜嘢啊？細路仔又要睇係咪啊？我真係〜
佢就逼住我做呢啲。你屋企開支又唔夠，你對佢又唔係真心咁樣去即係善待佢，佢出去做嘢你又唔俾，你4000蚊又大細又成個大爺咁樣，咁佢有咩快樂呢？兄弟？佢嫁俾你個目的係邊度啊？佢靚係罪惡咩？佢扮靚係罪惡咩？佢喺自己能力範圍裏邊出去做嘢，你呢反應啦，佢願意去出去做嘢啊？佢另外範圍唔係我俾錢佢，邊個俾錢佢啊？佢邊度嚟錢啊？咁你都唔俾機會佢出去做嘢，佢娘家又唔係冇，算啦遲早俾晒佢細佬嘅真係。阿華哥呢個男人又冇本事，我幫你打發時間㗎，又冇危險，錢唔夠使又叫個老婆翻外家攞，咁啊算啦，老婆你都係翻外家啦，揾下一家啦，呢啲咁嘅老公有咩用？嗱咁樣，我想聽直播間朋友，如果呢種男人你哋願意嫁嘅，打個6字；唔願意嫁打個7字。嗱，阿兄弟。我知道你覺得你好有優勢，你覺得好威水，你娶個老婆翻嚟4000蚊，然後呢，自己仲要攞1000蚊去食牛雜請工有乜嘢嘅？咁有冇人嫁你先得㗎，兄弟？做咩要嫁俾你先得㗎？喂，佢當初點同我講㗎？願意同我一齊捱，就算食鹹魚白菜都好好味㗎。咁你已經執，依家呢？華哥你已經執叉到啦。華哥等我講啦，一個女人一開始係願意去同一個男人同甘共苦嘅，但係如果你永遠都唔上進嘅，永遠都要個老婆捱苦嘅話，咁你收皮啦。喂，我依家唔上進咩？以前鹹魚白菜，依家餐餐有肉啊，算唔算上進啊？算唔算進步啊？你覺得係上進係你嘅事，你有咁你再另外娶個老婆咯，你咁本事。你一開始嗰陣時嗰1年係咪啊？的而且確你俾我個4000就一直都係4000，你從來都冇問過我。後尾時間耐咗啦嚇，慢慢咁樣全部都伸手問我攞翻去㗎，就連人哋朋友生日你都要出錢過直買蛋糕送乜鬼，真係我都服咗你嗰隻要衝大頭，好似自己好巴閉咁好叻咁。我今晚宵夜我請客啦，即時俾咗個電話叫我過嚟埋單，叫我參加朋友個生日宴喎，結果係叫我埋單㗎，正啲華哥，我有幾多個1000零蚊幾百蚊啊？我埋單埋唔起㗎，我生活要唔要過啊？我喺我娘家嗰度住嗰時，我有個細佬㗎嘛，咁我老豆老媽係做咗啲生意仔，係咪開個飯店仔？咁佢哋都要生活㗎，係咪先？我媽睇唔過眼，仲經常塞啲銀紙俾我幫補下家用。如果唔係真係唔夠用，唔係講假㗎。我真係記喺個本簿嗰度啊！嗰本簿嗰度真係計埋埋啲錢，我話我以後絕對會揾銀紙還翻俾你嘅。真係我都唔願意，我都唔甘心用我爸阿媽個錢。咁老大個人係咪啊？我細佬而家仲讀緊大學㗎，咁你話使唔使錢啊？你已經執到啦，兄弟！即係講真嗰句，佢願意同你捱，你願意同你捱，但係你冇理由真係等自己嘅老婆，你根本都唔愛你老婆。各位，佢愛唔愛老婆啊？你愛嘅只係你自己，你好威水，有個女人願意同你一齊捱，喂，你真係執咩到㗎啦？咁佢入咗門之後，你俾個5蚊2，你用嗰個5蚊2買條蔥嘅價錢去俾個儀式感，我終於聽得明啊！你嘅內心世界到底係咩？你哋點樣諗嘅？咁佢出去做嘢，佢努力去做嘢，你自己冇安全感係你嘅事情，你根本唔似一個男人嘅風格。你問下校長，校長響當當嘅男人，唔係話你揾幾多錢嘅問題，你哋努力咗，就算你努力咗揾唔到幾多錢冇問題。其實講真一句，我哋從來唔覺得揾幾多錢係咩窮唔窮。今時今日唔會餓親人嘅，除咗嗰啲香港嗰個啦，40幾歲靠嗰個頂爺嗰個人之外，讀高中話揾唔到工作嗰個人之外呢，唔會餓親人噶嘛。咁你公一份婆一份，一人4、5千蚊咧，我當你一人蚊5000蚊，一個月1萬蚊，一家3口都夠用啦。做咩要攤大手板去同娘家郎？咁嫁俾你有咩開心啫？做乜鬼要嫁俾你啫？不如單身。都話咯，都係嗰句咯，阿生，你老婆唔嫌你窮，但係佢需要嘅係尊重。你由頭到尾你冇尊重過佢，你老婆連你咁窮，佢出去揾工幫補你都唔俾，你算老幾啊？如果咁講，如果咁樣唔怪之佢要用呢種方式，實在佢係冇辦法啊！佢係逼到冇辦法，好尷尬。你知唔知道好尷尬2個字啊？婚姻好尷尬，點樣去面對佢父母啊？點樣面對佢嘅同學啊？點樣面對佢自己以後啊？尷尬，你聽唔聽？佢今日我聽得明啦，雖然我唔認同佢。華哥係丟架，丟架。攤大手板翻去問外家攞，你咪丟架。即係你其實你都唔係壞人，我知道你其實你都其實係我阿生嫁俾你有咩意思啫？你講啦，你老婆嫁俾你有咩意思？錢又唔夠使，情緒價值又冇，乜都冇，嗰5蚊幾5蚊2當交代。
你知唔知啊？即係每年嘅話咧，過時過節啊，8月15啦，佢講得好聽，叫我送月餅啊，攞去俾我媽係嘛？喺街邊嗰度買嗰啲紙包嗰啲月餅啊，我唔知你哋而家仲食唔食呢啲紙包嗰啲20零蚊、28蚊一桶呢係嘛？佢就買咗隻好靚嘅袋喎，叫我拎翻去俾我媽。其實際上佢又叫我翻去問我爸媽攞錢啊，我都唔好意思開口係咪啊？我攞咗月餅過嚟之後，我就想走啦，我唔想俾我媽知道我啲咁多事係咪先？點知我媽仲拉住我係咁塞啲銀紙俾我，我翻一次屋企我都內疚一次，你知唔知？呢種感覺係乜嘢？攤住手板問唔單止啊，所以我係諗住我而家我出去揾份工做，我同我嗰個雖然話係以前係拍過拖係咪啊？但係我哋真係分得清清楚楚嗰隻，人哋都有家室，人哋老婆真係好講道理嗰隻。我真係就係為咗做份工㗎咋，而家人哋俾3500蚊我，因為點樣啊？我老公佢將佢媽都帶咗嚟我哋屋企一齊生活，佢身體唔好又要去睇，咁啲錢係邊個俾啊？冇啊！等等先啊，兄弟嗱，咁樣3400幾人啊，3400人，我問你哋，如果咁樣情況，你作為嗰個女人，你會唔會走？嗱，我問你，嗱，你等陣先，你唔好嘈，你睇公平。如果係你係作為嗰個女，你會唔會走？你會唔會啊？你走打個走字好唔好？我想聽一聽。你知唔知啊，兄弟？我而家直接問你，你想唔想你老婆走佬？唔想。咁唔想好心理啦，你老婆呢，其實我聽得出嘅，佢係一個善良嘅人啦，佢並唔係出邊有咩事情，佢係真係逼到冇辦法。嘅話，你就係咪仲咁大聲嚟駁嘴駁舌？你拗贏我哋冇用噶，你都會冇咗個老婆噶。你平時大聲冇用嘅，我聽得明啦。嗱，我俾個建議你咁樣啦。嗱，如果咁樣落去，你老婆一定走硬。各位將走硬兩個字打出嚟，真係唔啱你嘅兄弟，我唔係話危言聳聽，就算因為冇辦法，佢根本冇自尊，其實咧佢同你一齊生活啫，華哥唔使俾咩建議嘅，你就好似啲正常家庭咁，公一飯婆一飯，個老婆喺你附近揾份工咧，你就唔好要搞佢啦。呢個就正係我想講嘅嘢。唔係你華哥，你聽我講完先。你老婆係靚，但係有一樣嘢，如果你老婆要走佬啊，早都走啦，唔使等到今日啊，等你上嚟呢度周街唱佢啊！你明知你老婆條件好噶啦，佢都唔走，你就爭下呢個機會啦，仲要咁樣逼佢。我哋而家都有個女都3歲啦。如果我真係走嘅話，真係一早就已經走咗啦。我又係覺得係咪？我亦都知道你辛苦，我幫補下。之但係你每次都唔理解我，成日都喺度同我講，你係咪又睇啱邊個有錢攞啊？你係咪又想嫁俾佢啊？你點解去咁遠做嘢？你點解要出去上班？我攞啲手工俾你做，唔想你喺出邊嘅拋頭露面。你而家點？但係都唔夠生活用㗎，係咪？要過日子㗎，細路仔讀幼兒園。呢位太太啊，我真係好佩服你嘅，你咁都唔走，我佩服你。着草啦，咁樣兄弟，我就問你一句説話，你俾個答案我。你想今日嘅目的，你係想留住個老婆，淨係想講個老婆走？你一句話得㗎啦，好唔好？留住老婆。留住老婆，我俾建議你聽聽我好唔好？作為一個男人，我俾建議。第一個，善待老婆，對老婆講嘢溫柔啲，呢個第一個。喺內心世界尊重佢，體諒佢嘅唔容易，你執到啦。呢個女人係好女人嚟嘅。呢個第一個做法呢，善待佢，尊重佢。第二個做法，唔好再群埋嗰啲做嗰啲無謂嘅社交。你4-5千蚊冇問題，你得閒嘅時候去打多份工，去可以送外賣又好，做乜嘢都好，打多份工，喺閒暇時間盡力揾多2-3千蚊。咁你加埋原先嗰5-6千蚊係咪啊？咁你揾多咗少少收入，呢個第一個。唔係，其實華哥，其實最重要唔係話佢出去打多份工啊，佢出去打唔打份工都唔緊要，最重要係俾翻個自由老婆。第二個就係講要俾太太喺自己屋企附近去做嘢。你老婆有權出去做嘢，出去有自己嘅事業，你點解要禁錮佢啫？呢個係等佢有自由自在咁樣。嗱，佢自己一份工，佢喺附近做份工作，點都揾到4-5千蚊、5-6千蚊咁樣嘅做法嘅。你哋商量一下，你哋幸福嘅家庭係咁樣啊，華哥應該點樣啦？嗱，按翻嗱，你咁樣解決問題好簡單嘅，好簡單。兩夫妻平等相處，每個人都有出去做嘢嘅權利。你有你老婆出去做嘢，揾多份工，咁你呢？你中意揾多就揾，你中意係保持現狀，5千蚊就5千蚊。但係有一樣嘢，如果你俾咗4千蚊你老婆嘅，你自己使1000蚊嘅，你仲要使多錢嘅，你自己出去揾，你唔好再問你老婆攞。
係啊，啊，嗱咁樣好冇？希望俾到建議你。啱呢個女嘅評論啱。當然啦。而家個咧，即係話我家婆啊嘛，身體又唔好。如果我再唔出去做啲嘢嘅話，真係幫補唔到啊！仲要幫佢攞啲藥去俾佢食。阿先生，而家你老婆仲諗住你阿媽，仲喺度擔心你阿媽。你話啲老婆邊度揾啊？又靚又唔走。我都係驚，真係驚我老婆走咗，佢真係好靚。我諗住呢啲嘢綁住佢，唔俾佢出邊唔係有其他綁翻嚟諗法。㗎，女人係留住㗎。如果你冇本事唔緊要，你對老婆好啲，尊重下佢。就算你老婆出去揾得多過你啊，呢個老婆都唔會走㗎，要走早都走啦。佢接個老婆翻嚟，然後咧就去善待佢。你打多一份工，老婆出去打工，然後咧去外父外母度幫啲錯啊。今次唔係去借錢，去同佢哋道個歉，然後咧就亦都係孝順下老人家，好唔好？俾晒建議你㗎啦。哇，先生啊，我同你講，外家咧，外家只可以你俾錢佢哋，千祈唔好問外家攞錢。如果問外家攞錢啊，你呢個真係啊，你行出村口啊，你都冇面啊！我知㗎啦。好啦，咁啊氹氹翻個老婆啦。阿姐姐，你個做法都唔啱㗎嚇，因為你揾到揾前度咧，的確係令人即係覺得好多嘢嘅。小朋友仲細嘅，翻嚟啦。你哋兩商如果量下。講通咗佢老公咧，佢老婆唔需要走咁遠㗎啦，喺附近揾工做。我哋附近嗰度其實工資亦都有3500㗎，但係佢當時就成日喺度炒和晒，唔俾我做啊！冇計㗎嘛，我真係。好啦，咁你哋接個老婆翻去啦，係好我哋愛佢，其實唔使咁自卑嘅，閪佬，你到時你就唔係你有自信啲，佢留就留，佢真係離開就冇辦法，你都要祝福佢，明唔明啊？但係呢個女人係好女人，佢唔會離開你，放心啦，好嗎？唔會走嘅，係5蚊二都未走，換着我俾5蚊二，我踢佢出門口啊！好啦，送首歌俾你好唔好啊？偏偏喜歡你啊，送俾你啊！天華哥啊，唔該晒你哋啊，真係今日唔好意思啊。你呢件事終於都可以解決，真係㗎。好啦，OK 嚇，咁你哋好嚟接翻個老婆啦，好唔好啊？好，講多你哋先啊，天華講咁樣囉嗦你真係話我囉嗦啊真係。好啦，放低你兩公婆嚇，扎扎你啊真係好翻個老婆。囉嗦啊，你好多嘢講。